講啲俾你知啊 ，Jackie。係，你覺得自己而家係咪真係比從前過得開心咗咧？我呢一年嚟開心咗好多，因為我覺得我放低咗一啲我過去10幾年工作入邊好執着嘅一啲嘢，即係開始諗通咗有啲嘢其實你越心急係越做唔到，反而你要放輕鬆先至，即係就算做唔到都好啦，你都起碼開心咗先啦。即係年紀大咗啲啦嘅時候啦，都唔需要話擔心係咪生小朋友嗰個煩惱問題啊嘛。因為頭先我哋有傾起，有啲女性朋友好心急想成家立室，但係其實嗰個心急可以拆解佢嘅，因為有啲 friend 係覺得啊，我想做媽咪，但係我一日未結婚，即係揾唔到一個爸爸去孕育一個小朋友。如果我再大啲，我40幾歲啦，我會唔會生唔到呢？咁樣，我反而覺得唔好，因為想結婚或者想生 BB 就心急揾一個唔啱嘅對象，咁係一個悲劇嘅開始嚟嘅。咁如果真係想做媽咪，其實我覺得可以令自己有一個獨自撫養小朋友都 OK 嘅能力。然後你真係遇唔到嘅時候，而家科技咁發達，你咪自己生咯。總之科技解決到嘅嘢，個問題 settle 到就冇問題㗎啦。呢個係我覺得呢啲都比起你要去拆解同一個唔中意嘅人一齊容易得多。啊！呢個真啊，係咪呢個真啊，唔好勉強自己，勉強冇幸福。你同一個唔中意嘅人搞埋住一齊嘅時候，哇！煩一世啊！攞嘅。你諗得咁赤裸嘅。